你睇啦，嚟啊！400塊喎。哦。真係擺得落喎。佢就係整嗰個煙火雞，點整我唔識啊，我個仔整，都幾成功。感恩節，我個仔整嘅煙啊 ，smoke 啊，煙火雞啊，好香，成功啊！好味啊，布士，好味啊！買正啊！整一粒肉嚟俾我試下，俾一粒肉我試下，個嗱，我又試下，俾阿 Andy 試下。OK。等一陣你哋個，哇！快啲攞去，快啲攞去，好香啊煙燻。開正。好嗱，而家試下個火雞煙火雞啊，睇下掂唔掂？係我仔整，睇嚟就好 juicy。好正，有煙燻味，好腍，啲肉好腍，好腍，好夠味，醃咗2日，好成功。